Hello，大家好啊！上次咧開完呢一個嘅甜品嘅自熱系列之後咧，今次又迎嚟咗另一波嘅自熱系列啦。咁今次咧就係揾咗好多睇落去好吸引嘅主食嚟同大家分享下啦。龍薑豬腳飯啦，入面有包米啦，有個自熱嘅包包啦，有個打膠匙羹啦。呢個應該就係豬手嚟，哇！一劈劈嘅，唔係我想象中嘅東西嚟喎。跟住呢一個係辣醬，因為佢個樣係好吸引，一嚿豬手咁樣。喂，哎呀，豬手粒飯喎，呢個係聞落好似幾香啦，但係我總係有一種感覺就係佢超越唔到上次我開個豬手火鍋。嗰個真係好正，唔知大家有冇睇？記得去睇下嗰條片。我估個辣椒醬係最後先撈嘅，鋪平。呢個就係豬腳飯整完出嚟個樣啦。哇！睇落去啲色好似幾正喎。哇！啲飯都一粒粒咁樣喎。哇！嗰條味好實啊！佢入邊嘅米咧都係同我哋普通食嘅米係唔同嘅，係冇咁有口感咯。但係嗰條味嗱，我要收翻嗰句，我話一定唔及嗰個豬手火鍋，我覺得係兩種風味嚟。好食好食！我開始懷疑，平時返大陸嗌外賣豬手飯咪就係呢啲嚟，咁佢好適合大家平時咧唔想煮飯嘅時候，一個人喺屋企簡簡單單一餐咧。同埋佢入邊咧，除咗有豬手之外咧，佢仲有啲黃豆。唔知點解永遠豬手都要配呢個黃豆，個豬手皮好老啊，好食，超腍啊！好食好食好食，唔得啦，我唔可以繼續食佢嘅，繼續食咧，其他嗰啲食唔到。開始10分有8分呢個嘢，我等我撈落去睇下呢個辣醬好唔好食先，試一試佢先，咁就可以變成有得選擇啦。可能如果坐喺度咧有毛啊，就想食多啖。喂，落咗嘢味好多啊！大家好快食多一啖豬肚雞湯啦，呢個係超平，我記得係9個9嘅。我估呢個係薯粉呢個色，跟住有See you tomorrow 啦，跟住呢個唔知咩嚟啦，跟住有個筷子啦，然後就係蔬菜包，有包醬啦。個菜包啦，跟住呢個就係嗰個發熱包，佢個兜係愛你嘅形狀。點啊，雪梨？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Say hi 啊 ！Hello 啊 ！Hello 咁啊，你望下鏡頭先。Hello，Hi，我有冇肥咗啊？有。呢個就係胡椒豬肚雞啊，係啦，睇落去幾濃啊！呢個係粉絲啦，跟住個應該就係佢嗰啲素毛圖啦。哦，即係佢啲豬肚 ，OK。咁佢隻雞去咗邊啊？定係佢係風味嚟㗎咋？冇本體㗎。佢個粉絲嘅口感就麻麻啦，因為佢太腍，我中意啲煙韌啲嘅。但係個味係 OK 嘅，個味係如何 OK 咧？就係科技與狠活咯，即係你食得出佢科技感好重，但係個味係好食。
睇你要唔要求健康咯。要求健康可以唔使諗呢個，但係我覺得食得呢啲就唔好咁在意健康啦。唔係成日食，間唔中一次半次。但係如果俾我揀，我會揀豬腳飯咯。呢個我未必會 anchor， 試下去啲所謂豬肚先。食唔出係豬肚，有口感有胡椒味嘅一嚿肉，但係食唔出係豬肚。不過不失啦，係咯，其他所有素菜都係咁嘅味，冇乜特別。呢個我會 pass 咯，唔係人人可以接受到嘅螺螄粉啦。唔中意食嘅人會覺得佢好臭啦，但係我想講我超愛食螺螄粉，隔住個口都聞到佢陣味嘅炙熱螺螄粉。我唔係講笑，真係好濃烈嘅酸筍味。我想講雪梨咧，我成日都覺得佢有一陣呢啲咁嘅酸爽酸熟味。有機會舉行一個見面會，你哋每一個人過嚟索雪梨隻腳一啖，好變態。因為點解我會覺得佢好特別要買呢？平時食螺螄粉咧，一定係自己煮啊嘛，煮嗰啲螺螄粉係要煮好耐，好難先煮得腍。我真係唔明點樣可以10分鐘可以整到啲粉係腍嘅。哦，我明點解啦。我唔知大家有冇食過螺螄粉啦？螺螄粉嗰啲粉係粗身噶嘛，但係佢呢個粉咧係好幼身嘅。我諗就係因為咁樣，所以快煮得啦。跟住都係有啲配菜包啊、酸筍包啊、花生包啊，跟住辣椒油、湯料包、醋包同埋呢個蛋啊，都係平時螺螄粉會有嘅材料啦。下面仲有個新嘢喎，蛋白條喎，唔知咩嚟。跟住仲有個腐竹啦，一個筷子啦，一個匙羹啦，同埋發熱包。個發熱包咁大個嘅個筍，哦，我臭啦！哎呀，周圍都係啊！呢個就係螺螄粉整完嗰個樣啦，咁好似落多咗少少水，同埋佢啲粉咧完全唔係食螺螄粉嗰陣時嘅粗粉啦，係好幼嘅粉。跟住呢個係佢個蛋白條，其實唔知咩嚟嘅，我諗麵筋之類嘅嘢啦，係啦，大概就係咁嘅樣咯。好，試食下先，我對佢呢個有啲興趣。大大粒嘅，我估係麵筋。哇，好熱啊！太熱啦！佢係好索湯嘅嘢咯，同豆卜個功能差唔多。幾特別。跟住疊咗好多層嘅腐竹浸腍咗嘅感覺，呢個酸筍好夠味。試埋個粉先，個粉我唔係好睇好啊。個粉太腍啦，腍到冇口感。始終呢啲都係代替唔到傳統嘅螺螄粉，但係其實佢嘅味道上係同傳統嘅螺螄粉冇任何分別嘅，不過係個粉就爭啲咯，即係冇咗平時食螺螄粉嗰種咬口，有得有失啦。因為呢一個基本上你都又唔使煮又成咧，其實就方便好多嘅。佢個味道就係冇咁臭版嘅螺螄粉咯。呢個係霸王燒烤啊，都幾重啊呢盒嘢。開嚟睇下有啲咩啦，入邊有對筷子啦，一個錫紙兜兜、雞翼尖、燒烤料、辣油、發熱包，呢個係菜包，薯仔啊，有3粒，
哇！大陸嗰啲燒烤未整完已經聞到啦，呢個係臘腸，跟住就落埋呢個香麻油。今日我個人好複雜啊，有唔同嘅味道。做咩好臭啊？對唔住。佢入邊就係咁啦。個味係好大陸燒烤味咯。咁就有翼尖啦，有啲蓮藕啊，呢個係嗰個臘腸，跟住就有小土豆，係啦。OK，咁我就落埋呢個嘅燒蝦粉，呢個係靈魂所在嗎？試一試先。識食梗係一定係食薯仔先啦。哇！見唔見到啊？大家？唔知大家平時食薯仔咧，中意食脆薯啊，定係中意食糯薯？如果你中意食糯薯咧，一定會中意食呢嚿薯仔。個味 exactly 就喺你喺大陸咧夜晚出去街邊食嗰啲燒烤咧，差唔多嘅味嚟嘅。咁應該係筍啦，臘腸。其實佢哋所有嘅嘢點樣嘅味道唔重要，因為已經俾嗰個燒烤料咧冚晒個味啦。食咩都係嗰個燒烤味，只要你個味道調得好嘅話，一定係好食噶。不過有啲辣，要食到辣先好試呢個嘢。雞翼尖唔好食。有陣怪味，其他都 OK， 但係你俾我未必會買第二次咯。今日嘅開箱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咁今日介紹嗰幾款，唔知大家又中意邊一款多啲咧？咁我自己嘅 MVP， 我估唔到喎，竟然係個豬腳飯。我覺得個豬腳飯我應該會不停地 encore。嗱，又方便啦，個味道又唔差啦，咁啲用料都尚算可以啦。另外個螺絲粉其實都唔錯嘅，唯一嗰個少少嘅不足之處咧就係佢嗰個粉啊，個粉太幼太腍咯。今日嘅自熱系列分享咧就去到呢度噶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啲乜嘢想睇啦，或者覺得我喺網上面見到有啲好得意嘅自熱系列嘅東西喎，咁可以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，咁我就買翻嚟幫大家測下啦。下次再見大家啦，拜拜拜拜拜拜。偷垃圾，出嚟偷垃圾，扮到鬼我有時咧會覺得咧，呢隻唔係呢隻係笨笨。